人總係好貪心嘅，又想大光圈，又想變焦，咁而家就有呢個選擇啦，就係 Sony 最新嘅50-150 f2 嘅 GM 啊。用 Gimbal 啊，真係唔一定要用歪鏡嘅，有陣時我哋開工咧都會需要用一支長鏡咧上落去 Gimbal 做一啲背景比較壓縮嘅一啲 shot 嘅，操控嘅技巧上咧會難少少嘅，咁但係拍出嚟嘅畫面咧同你平時用支歪鏡嚟到去拍咧係真係好唔同。鏡頭都有11片嘅光圈葉啊，呢度可以睇下唔同光圈之下嘅散景變化。喺最大光圈嘅時候咧，都難免係會有少少口徑食嘅。咁但係其實鏡頭嘅前組咧都已經去到95mm 嘅 filter size， 加上係一支變焦鏡頭咧，咁我覺得呢一個表現咧其實都合理嘅。今次主要就配合我部 A1 Mark II 嚟到去試一試呢支鏡頭嘅追焦表現啦。首先可以睇到呢，我係差不多去到呢一下嘅動作，先至半按快門去到做對焦啊。相機嘅 real time tracking 呢，都即刻幫我完全 lock 住晒喺呢一個球員上面啦。